我咪夠做得到啊嘛，做唔搞啊！彪哥，啊，好藝啊，少偉！係啊，阿立哥頭先喺域多利道上嚟呢度係邊度嚟㗎？呢度係上摩星嶺啊！係咪青年會嗰度啊？唔係，呢個舊時係嗰啲木屋區嚟嘅，拆晒咁嘅，剩翻條路仔俾我哋行嘅啫。要屋㗎，嗰時要屋仔嘅。好多石級喎。係啊，唔係經青年旅社啊？一陣間。呢度唔經㗎啦。哦。開咗頂都經㗎，經，開咗頂都經嘅。你唔經你點上炮台啊？你啲雲啊，黑咗後生。係啊，啊，佢體温低，所以佢好怕凍㗎。冇乜嘢，係啊，阿炳嘅話，姓張嘅，有車落。張炳嘅，係啊，瞓喺度啊，你一陣瞓係啊，冇乜嘢，而家清醒啲啦，係啊，清醒啲啦，係啦。哦，3個字啊，要打3個字，唔係話死咗啦，3個字，快啲啦，係啊，快啲嚇，過2字啦，係咯，係啊，食咩㗎？姓張啊，張炳啊嘛，係啦，大嚿炳啊，你識㗎？係，過快啦，冇事啦，黃師傅。係啦，快啦 ，OK，拜拜。呢啲炮台啊，呢度成立都係嘅，係啊，即係其中一個啫，呢啲。哇！有一棵植物吉幾靚，你睇下上面有幾多？係啊！哇！而家有啦，已經頂嗰度開始。嗱，呢啲係食咗一粒核抌落就有咁嘅後果啦。好多年㗎咯喎！真係要好多年㗎呢棵。呢棵要好多年㗎咯喎，應該。揼骨啊！揼骨啊！即係呢度肥叉喐啊！呢度。啊！唔好叉錯腳啊！呢度真係肥喐講啊！埋講一叉錯。所以咁大棵呢棵吉。啊！幾正啊！呢棵嘢。咁啊，即係話你自己肥喐啦，梗係啦。唉，哇！好多泥喎，江華揾我啊？係啊，媽咪去咗阿婆度啊。好，開始先。我翻下我嚟。哇！有對拖鞋喺度嘅。係啊，好啲唔使着鞋上嚟咯。啱住着啦。喂，企上嚟啊喂！喂，嗰度有對拖鞋嘅。喂，上嚟喺度啊喎！你嚟住啊！過嚟過你後嗰阿單呢個嚟治啦。嗰度應該係維修車多啊！搭波行橋啊！阿 B B 你上上面影啊！影我哋上。啊！呢個自然有咁勁嘅，就企嗰度。係幾奇呢個頭哇！阿炳幾啱啊！你睇幾哇！佢好中意㗎。個人 enjoy 睇佢一處做嗰啲咧，佢新嚟。
啊！影張相，華哥呢度，集體，陽光你啊呢度。喂，阿師喂，最好影一半下邊爆得台， ，OK，一半下邊爆台，同埋我哋一個人咁樣。 OK。俾你都叫攬住。而家打掃得好靚啊！而家以前乾淨啊！而家而家乾淨好多。而家乾淨。阿立哥，你好似睇樓團咁嘅，帶佢嚟睇邊個買間啊？碧桂園啊！好似睇別墅咁喎你，好似睇別墅咁而喎。家後邊一條15蚊啊，包午餐啊！呢啲係從前嘅劏房啊！好過住劏房啊！阿華哥帶睇樓團啊！係啊，係啊！買翻座炮台別墅。係啊，別墅啊。炮台別墅。喂，我租俾人做劏房，哦，好啊，貴唔貴先？ 3000零蚊啊一間啊！哦，咁幾平咁啊喎。 19蚊睇5隻有包午餐啊！睇到團。接咗。嗱，我行先，一樣啦，一樣。搞掂未？嗱，你哋睇啱個單位，你認清楚咯認清楚同阿華哥要話要邊間。我最緊要你哋中意邊間劏房啊？出唔出到嚟？出唔到嘅應該。嗱，呢條秘道又通得路咧，不過黑掹掹費事行啦。係啊，背脊啫嘛。嗱喺度出㗎啦，阿彪哥，因為行翻頭先出邊嗰條咧，嗰條走廊靚好多。嗰度。呢度出翻大路。拍埋呢邊先，拍埋呢邊咧落翻下邊第一。呢個我諗都要翻轉頭。係啊係。因為個山勢正我都係咁樣上嘅啫嘛。拍埋呢邊咧，拍埋呢邊啊，行翻落去第一嘅。嗱，小威嗱呢邊又咁啊，所有嘢都係咁呢度。間間都係嘅，間間都係啊。呢度應該係廚房之類或者沖涼房之類。呢個大啲嘅。咁多廚嘅？呢間房大啲啊！喎。呢個我哋做咩？呢個舊式嗰啲踎塔啊！以前舊嗰啲乜條巷？係咪應該無端端整有條機啊？呢個整機嗰啲係中。喂，係啊，你整到條機有咩用啊？喂嗱，哥，佢應該係種咗嘢㗎，鋸咗隻。嗰個上邊啊，佢鋸咗啊！我見佢有個嗰啲鐵根，嗰啲鐵根㗎。都係落翻頭先嗰度。哎呀，係啊，飛嘢咩做咩？啊，蝕咗，有啲嘢做咩？扯佢落嚟。唉，扯佢落嚟。坐呢啲啊？好冇？唔好耐住，唔好耐住。肚痛貓一望冇事，又唔係肚屙啊，我唔係肚屙。唔係啊。唔係。哦，我話對嘢。點解餅金咁反常嘅？喂，邊個未食西瓜？哇！呢個咪瓜靚啊！哇！喂，知唔知啊？如果陣啫，個餅今日反常喎，慘喎餅。嗱，嗰個對埋嗰個。夠啦，我食咗兩嚿。滿啊呢個。唉，熱到晒未啊？數係其中都有一間。唔係啊，而家賣晒盤啊！都賣得太賣晒啊！而家。呢啲應該係綠光嚟做。係哥啊！我先領到啊！下邊嗰條，再攞一條啊嚇！我先領，多嚟。睇住小心啊！啲路滑落翻。行咗喺呢度嘅。係啊。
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啦，阿彌陀佛啦。阿彌陀佛。行啲馬路更加行多啲牛行。搭哥呢條古道喎，超級古道喎。群大路呢條。群大路啊！哦，選咗。前咗。如果係丙大咪叫丙大路咯。哦，嚟到啊！打你個電話。啱啊，揾隻手指佢。唔好見頭啊！佢一出嚟就會走啊！一出嚟就會走啊！一個佢張眼鏡啊！唔好搞嘅，搞啊！好啊！你定咗後邊。佢出嚟要撐嘅。哦，入到啊！佢先走出嚟啦，出嚟啦，走啦！一定要反過啦。係啊，出嚟就走啊！似飯鏟頭呢條。係啊，係啊，呢條勁嘢嚟㗎。喺個唔係網蛇咯，網蛇唔係咁。噴你出啊！樣開始噴。網蛇唔係咁嘅。係咪？出嚟啊！咁就拍咗佢咯。入啊佢。你知我咁極端嘅嘛？你嚇佢仲入。哦，師傅，指住佢喂。出啦，好長嗰條。唔啱就尾，啱就尾出嚟。出嚟，你呢個頭出嚟，你。哎呀！哦，搞掂。佢啲獨空蛇都會驚人㗎，大隻多人嘅。有條線，唔介意個鬼婆識，佢講真話，唔係好似你咁成日都係手勢。係。啱聽我就話好嘢咯。喂，合情合理佢講喎。麻乾就咁嘅字喎。